琴日我先話，可以休息下啦，聽日唔使做閱讀啦。咁啊，因為大風大雪，咁啊，因為一定係黑掹掹咁啊，咁就唔使做啦。點知今日咧就宇宙就俾咗個非常靚嘅太陽我，亦係好清晰地話俾我聽。哎呀，許願老師你冇得休息啊，你要做閱讀啊，你要幫射手座做閱讀啊。射手座啊，呢一個2025年嘅4月嘅閱讀咧就係無限感慨在這天。咁睇下有啲咩嘢會令到你今日或者你整個月或者你整個人生係無限感慨嘅。Clean energy food 佢叫你好好地食啲好嘅嘢啊，唔好亂食嘢啊。其實我諗都唔使講太多，已經明啦。射手座你係咪亂食嘢啊？ When you fuel your body with a healthful organic diet, you increase your energy levels and ability to focus. 你個焦點唔夠敏鋭咧，其中一個原因咧，射手座你射手一定要焦點要好敏鋭，你先可以射到你想射嘅嘢噶嘛。但係你個焦點唔敏鋭嘅原因咧，唔係因為你有問題或者你嘅眼睛有問題，係因為你食嘅嘢唔夠好。唔夠好嘅意思唔係話佢可能你係鮑參翅肚，但係佢唔夠乾淨啊，唔夠 organic 啊，唔夠對呢個地球有營養嘅咧。你如果對地球嘅生態不良嘅話咧，你對你自己裏邊嘅宇宙嘅生態咧都唔會係好嘅，都會係不良。我哋睇下究竟係講緊啲乜嘢先。講緊係8把劍，你而家嘅心情好困，或者你嘅思想係好困，咁呢啲咁嘅嘢食咧，食物咧，只係一個其中一個元素啦，去令到你成件事睇呢個女人拉住咁樣樣，拉住你。This automatically leads to more efficiency, better ideas and a higher vibration。呢一個牌就係一個好 low vibration 嘅牌。點解會有咁低頻呢？係因為你食嘅嘢真係唔係好好。嗱，咁呢樣嘢咧係包括你吸收嘅嘢，你啲朋友同你講嘅嘢，你嘅假我同你講嘅嘢，你自己思想或者其他人嘅思想影響住你嘅嘢。社會裏邊嘅東西影響你嘅嘢，都屬於呢張牌講嘅嘢，因為唔 organic 嘅，唔夠營養，唔夠乾淨，所以你會令到你咁樣樣，所以你要高頻，你有更黃金嘅機會，更好嘅 relationship，都因為你吸收嘅嘢唔好咧而冇咗，所以你需要 Queen of Cups。咁你第二張牌你攞到皇后牌，有人嚟幫你咯，皇后牌嚟幫你咯。咁呢個好有心嘅皇后就話用呢個愛心去解決你個思想嘅問題啦。你啲思想嗰啲問題就係完全就因為你食嘅嘢唔好，同埋你思想太亂啦，或者你吸收你個思想吸收嘅嘢咧係唔係好有營養嘅，所以你咧就會有呢一個問題。射手座唔使驚，有平衡啦，呢度同呢度有平衡啦。睇第三張牌係咩 The High Priestess， 即係同高我溝通啦。佢係雙魚座，可能有個雙魚座嘅朋友會出現啦。但係重點就係呢一個 High Priestess 係幫你去連接咗你同你嘅高我，令到你知道咩嘢應該食，咩東西應該聽，咩東西係令到我有營養，去令到你本嚟知道嘅秘密啦，因為佢守住好多秘密，但係佢出現啦，就佢會嚟幫你，令到你可以離開呢個咁掹陣嘅階段，去到一個好被保佑、好被保護嘅狀況，咁先令到你無限感慨噶嘛。咁當然啦，我覺得呢個過程都係無限感慨嘅。你唔經過一啲比較有毒素嘅過程，你乾淨起嚟嗰個反差咧，可能就感覺唔到啦。就係因為你受到呢個毒素嘅影響咧，令到你整個人唔同咗。呢個2025年嘅4月可以有機會洗乾淨自己啦，洗啦，因為無窮嘅可能性喺你前邊啦。佢正喺度拉弓。呢個後生仔就係你，你就係呢個後生仔，因為呢個係你嘅未來，所以用一個年青人嘅畫面去代表你正在拉弓，正在面對一個好靚嘅未來。咁呢個都係個思想牌，所以你有2張思想牌，一個杯牌，同埋 High Priestess 係水牌，2張水，2張所以你都係爭啲動力，爭啲火。唔怪之啦，唔怪得知啦，射手座，你射手係應該好有動力噶嘛，但係你呢個4月可能企咗喺度嘅啫，因為你可能食咗啲唔應該食嘅嘢，然後肚痛咁樣做唔到嘢，卡住喺度，即係呢個其中一個古仔啦，或者係思想上你卡住喺度，你一定要解開咗呢個結。俾高我去幫你解開咗高維度嘅能量，解開咗你呢個結啦，你就可以出發攞住你嘅弓箭。總之每一次射都會中啦，百戰百勝啦，就咁啦，恭喜你啦！